今日老細請食飯，佢話帶我試下真正嘅走地雞喎。哇！點不知嚟到呢度荒山野嶺，哇！但入到嚟呢度別有洞天，漫山遍野都係走地雞啊！呢度連招牌都冇個，而且得嗰幾張台，哇！呢啲就叫做真正嘅私房菜啊，係要熟朋友介紹先揾到。你睇下個廚房，亦都相當簡單。廚房雖然簡單，但係全部都係現斬現做、貨真價實嘅走地雞。準備開餐，攞返個撈仔先。呢個係五指毛肚做嘅湯底啊，原汁原味，仲係用炭爐噃。哇！走地雞零舍唔同，肉質彈牙，好濃雞味啊！再嚟呢個就係柴火煲仔飯，哇！你睇下幾香啊！飯焦同埋臘味嘅味道啱啱好。跟住嚟緊就係打雞血嘅時間啦。久唔久，麥總就會帶我哋去山卡拉揾啲好嘢食下。呢啲企業文化真係冇得頂啊！唔係理佢咁多，飲返碗心靈雞湯先。